呢一架咧就係我成日同你哋提起嘅韓賓謝賽斯 G70 Shooting Blade 獵裝車。呢一架車舊年買嘅，嚟到依家咧已經超過1年㗎啦，因為啱續完保險。咁佢個咪標里程咧係6000公里。嗱，咪以為好少啊，其實喺我啲車入邊咧，佢已經算係比較之多㗎啦。只要有時間，我都會揸佢出去玩下，因為呢架車確實好好揸啦，而且車尾呢壇嘢好好睇啦。所以其實我呢架車係冇買錯嘅。而且咧喺買呢架車之前咧，我覺得我係唔會去買一架韓國車，仲有一個韓國嘅進口車，因為我覺得其實韓國車可能係比較之抵玩啦，配置比較之多啦。但係你話真係買佢係因為佢好揸有質感嘅話，其實我以前係唔會認可嘅。咁但係呢架車買翻嚟之後，我發覺哇，真係正㗎！而且真係心喐個位係幾時咧？喺廣州車展嗰陣，呢架車啱推出嚟，咁然後佢話啊，我而家其實3箱同埋嘅獵裝係同一個價，我就覺得哇，爽喎！26個啊嗰陣係嘛？咁我覺得呢部車都幾正啊！諗下你如果要買一架旅行版嘅 BBA 嘅話，咁嗰啲旅行版嘅 BBA 肯定係旅行貴啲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呢架一樣喎，然後又特別喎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最緊要係謝賽斯賣得少啊！知唔知啊？你賣得多咧，咁你會覺得好容易喺條街度撞款，變咗一架好實用嘅車。咁呢一啲車咧賣得少係嘛？又要好似要倒閉咁嘅 feel， 你就覺得誒係啦，我要嘅就係呢啲唔等使嘅嘢，唔等使先係一部 Shooting Blade 要做到啊嘛。其實每一鋪企喺呢度咧，我都覺得呢嚿錢使得抵嘅，因為確實個車尾咧好靚啦，尾翼啊隱藏一片天窗喺度，呢啲都好有 detail 㗎嚇。咁其實呢一架車咧買翻嚟有古仔嘅，你見到我呢度擠咗個車標喺度，唔係話亂嚟㗎嚇。呢入邊咧係有一個買車嘅故事。咁其實我最早咧想買一部旅行車嘅。咁嗰陣肯定係瞄啱咗 LaWalk 㗎啦，咁我當時 LaWalk 咧係處於一個曖昧期，佢處於要入又要唔入咁樣，佢話啊我要入㗎啦，點知佢入咗部 WRX 入嚟，咁我覺得好失望啦。咁而且價錢去到成差唔多40個落地嘅高位，我就覺得有啲近啊嚇。咁嗰陣處於迷惘嘅時候，突然之間謝賽斯架車出現咗啦，跟住 Shooting Blade 亦都有啦，而且價錢好抵咧。要諗下喎，basic 版本係26個嘅，咁我如果 option 晒所有我想要嘅嘢之後咧，佢已經係去到30個，咁確實30個平過LaWalk好多係嘛，差10個啦。咁我有咗啲咩咧？後路 LSD 啦，19寸 rim 啦，前4後2嘅 Brembo 剎車啦，跟住電子避震。你要知道呢一啲裝備，如果我要喺架 LaWalk 上面實現40個，一定係打唔住咁啊！所以其實我就覺得好吸引啦。既然要買小眾咯，不如小眾到底咁啊！所以呢一架車就係咁樣嚟嘅，實際落地32個，咁我覺得哇都幾抵喎。其實呢1年以嚟咧，好多人都網上抽稱話呢架車會唔會啊用咗一排之後好蝕底？我覺得其實一啲都唔蝕，因為我哋而家網上隨便買一架新能源車，1年之後保證你肉痛嘅，所以喺我態度入邊咧，呢架車係一啲問題都冇嘅，因為佢好好咁滿足咗我一個極致嘅要求，小眾好睇，揸出街你會發覺呢架車仲威過我揸拉力。我諗大家都知我中意掃把佬嘅程度有幾高㗎啦。咁啊，點解會買咗呢架車咧？唔好話你哋諗唔明，我都諗唔明嘅。因為我開始都唔知謝賽斯係做乜，呢個牌子想表達啲乜，冇感覺冇概念㗎。因為佢已經係第3次入嚟㗎啦。
咁啊，所以呢架車我會覺得佢應該係好似我之前中意嗰部嘉華咁，佢係一部好平實嘅車，甚至齋身冇乜 feel 嘅車，你明唔明？我係咁一個預設前提下去睇呢架車，咁直至有一次咧，佢自尼賽斯啲人就話：，我哋出咗部新嘅 Shooting Brake 喎，你咪好中意佢個款嘅咩？咁你攞去揸啦，咁撲街啦！就嗰一次揸過，我就真係中意咗。跟住我就問佢究竟呢部車點訂啊？有啲乜嘢嘢啊？然後我係真係要去買嘅時候咧，我會好認真咁樣去做功課，我睇下部車有啲咩我忽略咗嘅，即係千祈唔好話情緒沖昏咗個頭腦，你去買一部車咁啊好大鑊噶嘛，咁啊我去做好多功課，咁最後買，我覺得 OK， 因為架車26個幾，然後個 option 包又好有驚喜，咁啊最後呢部車咧就係喺我買唔到 Le Walk 嘅時候，成為咗最好嘅救命稻草。其實舊年咧，我哋睇韓國車仲係咩狀態咧？就我覺得佢其實係一啲好平淡嘅車嚟嘅，冇乜啲激情位，咁啊就係做得夠抵，咁啊大家去為佢埋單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實際上咧，由我哋見到嘅 Elantra N 啊，包括後邊出嘅電車，跟住你會發覺唔係喎，依家啲韓國牌子點解突然之間咁執着做機械嘅？咁甚至呢一架車做出嚟嘅 feel 啊，佢都係嗰啲好歐洲嘅嗰種 setting 啊，你明唔明啊？而且你要知喎，呢架車咧對我嚟講係好陌生噶。買之前我就揸過一次嘅啫，咁屬極有限公司係咪先？我係不停揸緊掃把佬，突然之間坐入呢度，我見到，好似識咗好耐咁啊！嗰種感覺你知唔知啊？包括佢啲底盤嘅動態啦、軚感啦，甚至呢一套駕駛輔助系統啊，其實佢哋唔識 promote 嘅呢套嘢其實好用，好似嗌晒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落 brake 個位，跟住佢提醒個位，嗰啲聲音同嗌晒一樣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嗰啲程度啱啱好，而且呢套系統咧，你可以 feel 到佢係對揸車嗰個人好有信心，佢知道幾時先落 brake去幫你。一般情況下只有提醒嘅啫，但係你知道我系統係着住嘅，佢可以隨時同我落 brake 嘅。但係呢架車都係咁，而且我好想講咧，呢一架車咧，千祈唔好買4驅，買咗4驅咧。佢就一啲都唔似掃把佬，因為佢會俾嗰個頭轆牽制住架車，冇力啦，動態又好壓榨啦，即係佢唔知行頭轆後轆好。呢一架標準後轆車嘅，佢嗰種動態咧係好似以前 BMW F 世代嘅底盤，好正㗎。而且而家有原裝嘅 LSD， 部車入彎嗰陣嗰啲動態好靚嘅，而且咧仲有就係佢嗰套電子避震。我點解會咁慳皮唔改裝？就因為呢套電子避震確實已經係幫到好多手啦，佢可以好軟綿綿。啷下，其實都幾好揸，而且佢頂得好靚嘅。加上呢架車咧，我 option 咗個19寸鈴嘅，條胎好薄啦，佢係一套 PS4 嘅輪胎嚟嘅。咁所以其實成個支撐面係好靚仔嘅。落 track 可能差啲，但係佢喺條街度行係好 sport 嘅，啱晒成部車嘅 setting。因為佢係一個 shooting brake，佢就應該有一定嘅運動嘅味道。咁咧啲架車咧係做得到嗰種 feel 嘅。其實買呢架車之後咧，好多人都會問我啲問題，話究竟架車買唔買得？咁我話呢架車你買翻嚟就預咗你冇車友嘅，咁係因為呢架車好少人會真係咁揀，因為依家啲電車多啊，你買啲實用嘅車多好多。所以你買呢架車第一件事，你唔好諗住佢實用。咁首先我182，我自己揸車，我覺得部車好闊落，佢係夠位嘅。咁呢個位咧係啱啱好嗰種好緊湊嘅 feel， 但係你唔會覺得窄嚇。呢個第一個，第二個後排夠唔夠用咧？後排點睇都覺得細嘅。你用任何一台車嘅相，你哪怕攞部3系標軸嚟睇，你都發覺3系好似大過佢咁嘅。但係呢個係因為坐墊長，所以你見到隻腳擠呢個位咧係冇咁多，但係凳後坐墊長，然後坐起身舒服，其實已經係夠噶啦。咁啊睇起身唔見晒冇所謂啦，橫掂我自己坐我都覺得坐得到。而且 Shooting Brake 比普通嘅轎車佢仲會多咗個尾箱，個尾箱位又挖多咗。咁其實擠小朋友嘢係唔好睇嘅咋，但係真係夠晒大好細噶。而且呢一年咧，其實自尼賽斯又比較俾心機去做佢啲經銷商網絡啦。咁喺依家大灣區嚟計啊，佢有3間店嘅。咁呢3間店對於我嚟講就係 fit 到不得了嘅，因為廣州有啦、佛山有啦、深圳都有嘅。咁佢可以做個咩 service 咧？就係5年之內嘅保修保養，佢都係可以 cover 嘅。甚至你話我今日唔得閒啊，我想你哋上門嚟幫我揸走部車做個保養，褪翻嚟啊！佢又可以做嘅。甚至你要 claim 呢度有啲嘢壞咗，佢都可以幫你做好，就係嗰種 feel 啊！
最好就係少啲人買捷尼賽斯，咁我哋就有更多嘅實惠，即係唔使爭，你明唔明啊？就係嗰種 feel。所以呢個 blend 好得意嘅，包括我嗰陣同佢啲廠家啲人傾，佢話我都唔想買咁多，我哋就要呢種小而美，夠錢運營緊就 OK 㗎啦。就係嗰種 feel， 所以你話佢冧，你睇下起亞咁有錢，冇理由有咁容易冧，冇理由3出吧？你話想佢賣得好嘛？我覺得好似佢要好，佢先至可以有更多嘅店喺隔離。咁所以呢件事好矛盾嘅。不過我覺得捷尼賽斯呢個牌子咧，係一定要係嗰種注重內涵嘅人去買。啊，當然最張揚嘅就係 Shooting Brake 嘅樣啊，其他嗰啲內涵嘅嘢就係要自己諗得明先得嘅。但係對於我本身中意開呢啲車嘅機械質感嘅人嚟計咧，G70咧，其實係我覺得成個捷尼賽斯入邊最後生、最有活力嘅一個車型，而且係性格最好嘅車型。咁你去到80、90，其實係已經上咗一定年紀，我需要一啲享受嘅時候會買佢。即係你真係想要到嗰種機械俾到你嗰種質感咧，呢部雖然係第一部，但係我覺得係最啱嘅一部。即係依家再睇翻呢架車咧，我都係覺得呢架車係呢個價位入邊最抵最靚仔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要買 Shooting Brake， 要買一部旅行又好，咁你最靚呢一架，我覺得冇乜疑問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唔可以話我仲可以買到部更平嘅獵裝，咁佢一定係抵嘅，唔係。你買獵裝為乜？買獵裝就係為咗架車少有。好睇，滿足你嘅情緒價值，即係你嘅心情靚，你就覺得呢部車正啊！應該就係咁樣去做嘅，所以呢架車咧，我依家都覺得係抵玩嘅。而且你話我可能budget唔係好夠嘅時候，其實26個我覺得都 OK 嘅。當然你話要實用、要照顧家庭嘅時候，呢架車一定唔會比你買部理想更加之抵玩，因為理想湊仔係最正啊。咁買呢一架肯定唔會幫你慳錢嘅，但係呢一架咧係我每一次就係覺得個人諗唔到嘢。想放鬆下嘅時候，揸出去佢俾到我開心嘅感覺，然後揸出去嘅時候，大家可以 feel 到呢部車係靚嘅，係欣賞嘅目光嘅時候，我覺得一切都係抵。最緊要呢部車真係一部好揸嘅車，中意揸車嘅人再去買佢。我唔希望太多人買佢，記住冇咁多人買，但係又唔好令佢執笠，咁就係最好嘅捷尼賽斯平衡啦。